今次挑戰港式經典，茶餐廳、大排檔、粥店都會揾到佢嘅豉油皇炒麵。其實佢都算係一個懷舊街邊小食，係我嘅一個回憶的味道，真係好懷念細細個嗰陣仲有街邊車仔檔嘅日子。我仲記得啲豉油皇炒麵係用個膠袋裝住嘅咋，就咁捧住個膠袋食，嗰隻味道到依家都好記得。大個咗梗係知道唔係一個好食炒得靚嘅豉油皇炒麵啦，印象中仲好似有少少油益味添。但係一個阿媽先會買俾我食嘅美味早餐，咁自己整梗係盡量整得好食啲啦。買咗個陳明記嘅蛋炒麵，原來買芽菜都唔係咁容易，晏得滯豆腐鋪都冇晒。但我死心不息，俾我喺超級市場揾到呢包日本嘢，紅葱頭同埋葱一定要有，韭黃就唔一定要落，用韭菜都得嘅。煮嘢食好 flexible 嘅啫，加加減減，自己中意落啲咩咪落啲咩咯，落肉絲或者火腿絲都得噶。芽菜用水浸住佢先，我自己 OCD 係會摘芽菜嘅，因為我好唔中意食到啲好幼嗰條根，好似食頭髮咁啊。切葱段，葱白分開放，因為陣間會炒咗先嘅。韭黃都係切段，乾葱切片。整定個豉油先，生抽2茶匙，蠔油1茶匙，糖1茶匙，老抽1湯匙，水1湯匙。呢個比例唔會太鹹又唔會太甜，之後加啲辣椒油或者 Tabasco 就啱啱好啦。煮滾啲水，擺個麵落去，然之後熄火料鬆佢，隔水備用。今次唔用易潔鑊，用鑄鐵鍋，貪佢傳熱快，夠鑊氣。中火落油。等個鑊夠熱先落芽菜，之後落埋乾葱同埋葱白炒香佢，聞到啲香味就可以畢起佢啦。加多少少油。燒熱個鑊，見到啲油紋有煙，就落個麵去炒。炒咗2分鐘左右啦，就加個豉油落去，兜勻佢。之後落埋啲葱。仲有韭黃，同埋頭先炒過嘅芽菜，炒多2-3分鐘就搞掂啦。香噴噴，最正梗係打孖上加埋瑤柱白粥，澱粉質2重奏一齊食啦！中意呢個港式經典，記得俾個 like，訂閱埋我嘅 channel，撳埋隔離個鈴鈴，咁下次有新片就會通知你噶啦。